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而家咧就搭緊屯馬線啦。咁而家就我會去嗰個荃灣西嗰邊啦。咁同之前有咩分別咧？我就係搭由黃埔搭去何文田，再轉屯馬線啦。咁之前就係轉西鐵咧，就要行到去嗰個紅磡火車站先轉到西鐵嘅，而家就唔使啦。咁我其實覺得就係呢啲屯馬線班次就一般嘅。咁我而家就喺南昌站啦。咁今次好特別可以見到你啦。我就今日係第一日搭屯馬線嘅。咁因為今日先開嘛，咁所以就